點啊？係啊，嗱，你睇下咧，呢一個就天幕啦，係咪好靚啊？哇！你睇下啲花，係啊，真係好漂亮啊！佢會不斷咁走㗎。嗱，呢個天幕咧係全世界第二大，但係長度就係第一大。你睇下嗰啲花幾靚，一路咁延展。哇！好靚啊！我要將佢較細啲，係啦。呢個天幕，呢個就係個銀幕啊，個銀幕。銀幕叫唔到，咁啊唯有咧，我哋睇睇，呢個就係世貿天梯啦。咁世貿天梯咧，我哋睇下前邊嗰橛哦。嗱，呢度就周圍嘅環境啊。呢度咧就係市中心，北京嘅 City Centre。哇，好靚，真係靚得好緊要。哇，飛啊，好有動感啊！嗱，呢度咧都係咧其他嘅地方。我哋睇下前邊哦。前邊咧就係我哋睇下跟住呢幾個啦。呢幾個就係全北京向上看。又啱喎，我哋要向上望住個天幕喎。係啦。咁我哋睇下啦，我哋呢個咧銀幕咧，嗱你睇睇，哇！呢個銀幕啊，好大個啊！銀幕後邊就係呢個天幕啦，哇！係咁樣轉下轉下。我哋個鏡頭影唔晒啊，個天幕實在係太長太大。我影得晒㗎，因為我個你用呢一個啊？我已經zoom咗㗎啦。唔係。好啦，我哋影到你呢度啦，我隻手已經變咗僵硬啊，搞唔掂啊，係咁先啊，拜拜。